大家收睇呢一場波啊！今晚嘅天氣一個字 perfect 啊，萬里無雲。喺球場嘅照明系統底下咧，見到成個球場啊，哇，好靚喎！溫度咧都宜人啊，睇嚟呢一個好天氣對今場嘅入場人數有幫助喎。呢個球場嘅氣氛咧，令人留低好深刻嘅印象啊！日本國歌響起。係時候啦！直接長傳，呢個失誤都幾嚴重下噃。界外球啊！個波而家喺左路，踢埋上去，過到啦，過到啦，係咪要起腳咧？嚟到個靚嘅位置啦，截得好。日本控球時間係夠晒長，不過好似冇咩效果咁。一個長傳啊上前場，向右翼傳出。相信佢自己都明㗎啦，下次要俾好啲至得啊！嗱，佢走位，起腳入咗波，哇！差啲個網都俾你射穿埋啊！呢個波啊真係一流啊！你睇下入嗰波嘅位置，絕啊！日本入波先喎，早入波啊，梗係好 feel 啦！最緊要咧就係要食住呢個機會。遠藤航，長友。
喂，餐屎啊！呢個波勁度十足啊！好嘢喎！一失咗啊，即刻攞得翻喎！交咗俾佢啦，喂，把握機會啊！守門員救得靚啊！呢個波簡直即唔係講技術去點救啊，完全係講本能反應嘅啫。跳起一頂，哇！呢腳波塌晒 Q 啊！左路突破得唔錯啊！而家點咧？咦，控得幾靚喎！後防踢得好好喎，完全唔俾佢咧轉身起腳射門。防守球員解圍，反擊啦！後防及到實一實，一啲都唔放鬆啊，先至可以阻到佢啫。呢個嘗試都唔錯喎，不過實在太多人啦。完全唔怕同人碰撞嘅，睇嚟就似越位嘅。啊，係啦，冇錯啦。長友，好腳法喎！哇！呢啲就叫 power 啦。今次啊，輸俾後防球員啦，不過佢唔使幾耐咧，相信就會再嚟過啦。彈翻出嚟喎，領先2球波，燕梳球啊，完全控制晒形勢。啊，反應好好啊！入波前嘅準備做得好啊！哇！呢個波啲功勞全部都係佢噶咯，走位又靚，踢得又靚。睇嚟踢得越嚟越順喎。入到第2球咧，就你話晒事啦。你想繼續進攻又得，你想慢慢守又得。試下呃埋去啦，傳唔傳到咧？一腳踢走呢個波，攞到個界外球。到底邊個會攞到呢個波咧？喺左邊啊，全力衝刺，射門啊！喺重要時刻入啲重要一球，真係夠晒冷靜，攞得好準啊！呢個波正啊，夠簡單直接，總之有機會就起腳。
呢場波睇嚟仲有得踢㗎。我諗無論球隊定係觀眾都覺得應該有機會追平嘅，呢個時候唔使驚。界外球，好快拉弓，龍門擋得好啊！好，嚟到半場休息啦。咁上半場好睇喎，兩隊加埋入咗3球，而家相差1球。睇嚟呢個比數咧都唔係最後比數㗎啦。暫時呢場波都好有睇頭啊！真係好想下半場快啲開始。兩隊進入下半場，剩低45分鐘俾你哋追嘅咋。呢個直線靚啊，有機會入波，機會係要自己創造嘅，其他球員都應該學一學啦。好機會啊！呢球波救得靚啊！龍門好嘢啊！呢個龍門係抵加人工俾佢啦。解咗圍先啦，喂！過到人啦！睇你呢下啦！啱先話失咗波，話口未完就立翻嚟啦。旁證舉旗表示係越位。非常時候梗係有非常手段啦。嚟到呢個時候啊，基本上要夾硬嚟㗎啦，一定係要咁攻㗎啦。立比有冇入啊？呢球波靚啊！呢個入波唔算數啊，繼續比賽。唔好咁開心住。係啊，旁證舉咗越位旗啦。一邊失望，而另一邊呢就鬆口氣啦。傳翻俾龍門，嗱，防守球員有機會解圍啦。呢腳直線一下劏穿晒，彈出底線，角球嚟嘅。差唔多到最後防線㗎啦，射佢！呢球勁啊，不過龍門冇有機會射啊！
踢埋上去。好，而家一個傳球，腳法好好喎。呢個進攻啊走位靚，後防球員咧亦都守得好啊。咁受惠嘅咧就係觀眾啦，有好波睇。抗精嘅潘越慧喎。守門員大腳斬出去，喺右路突破到啦，而家會點呢？身形佔優啊，佢就唔會咁容易認輸嘅，睇下佢一陣會唔會再試多次。係界外球，掂唔掂呢？呢球入埋就贏梗啦！哇，嘥料啊佢，一定後悔啦！入咗呢球啊，隨時贏到呢場波啊！到底邊個會攞到呢個波呢？個波傳咗入去啦！呢個時候咧唔可以咁保守噶啦，係時候咧拱多啲人去前邊攻啦。好，而家一個傳球。嗱喺呢個時候咧，壓多啲人上去咧都啱嘅，因為嘗試咧想追平啊嘛，後衞都要冒險啦。今次得唔得啊？呢腳波唔中。日本終於特登換人啦，而家場波暫停咗。啊，今日佢踢得係好落力㗎，所以咪搞到而家冇咩體力咯。呢腳波傳咗去對面邊線，睇嚟啊大意咗些少嚇。好嘢啊！啱先話失咗個波啫嘛，又即刻攞得翻。呢球點呢？哇！喺最後一刻追平啊！我啊中意佢夠冷靜啊，停一停先再射。教練呢一個換人決定做得啱啊！嗱，後備上就有咁嘅着數啊，其他人開始攰咧，佢誒體力上有優勢啦，換得啱啊！
日本換多個噃。嗱，要讚咧，佢係意志力應該幾好嘅，不過咧有心無力啦，教練換佢落嚟都啱嘅啦。比賽嚟到最後幾分鐘，終於平手喎。兩隊今日咧都夠晒努力啦，值得讚賞啊！但係時候分勝負啦啩。出茅招俾人捉到啦，罰球啊！佢哋揀開個短嘅，解圍成功，有冇機會打反擊啦？帶到個波上去啦，有冇機會咧？分去右翼度，而家可以反擊啦！射啦，反應好嚟多一次，差些少啫，不過唔入就係唔入，球證都吹完場雞啦。兩隊都仲係打和，原本就唔使咁悶嘅。我諗兩邊嘅教練咧都冇得怨人㗎啦，係佢哋自己隊波咧打唔出啲咩火花。稍為唞一唞咧，就要踢加時咯噃。兩隊經已係踢咗成90分鐘，仲未分到高下，直接長傳。想要個波，個波又嚟唔到。有空位俾佢啦，落半球。呢下應該都俾球證罰㗎啦。一個長傳啊，上前場，試下呃埋去啦，穿咗過去，準備要射啦，承應啊，防守嗰邊鬆口氣啦。長友，分去右翼度，我哋踢波定踢人啊？犯規啦！有驚無險啊！呢球波過唔到啦，加時啊踢到半場嘞噃。嗱，睇下邊隊波咧可以俾多兩錢肉緊啊！咁而家啲球員咧，大家都仲係踢得好落力嘅。
呢15分鐘裏邊會有啲咩發展呢？到目前為止呢場波都算好睇啊！睇埋最尾15分鐘唔知會點呢？遠藤航。到底邊個會攞到呢個波呢？呢下睇嚟似快，係啦，冇錯啦，球證就吹雞啦。跳高一搖，大腳解圍，遠藤航埋門嗰下啦！呢球波竟然入，哇！呢球波如果入咗，咪可以領先咯。哎呀，真係。俾啲壓力佢，睇下攞唔攞到個波先。傳翻俾龍門先，由頭組織過。守門員大腳斬出去，截咗啲球波啦。防守球員真係好夠警覺性啊！佢哋係咪咁嘅結果就滿足咧嚇？腳法真係好啊！突破咗啦！遠藤航浪高呢個波。嗱，呢場波睇嚟99% 都打和㗎啦，不過仲有一次機會喎。仍然未分高下，冇辦法啦，用10碼嚟解決啦。見到雙方球員咧都踢到筋疲力盡啦，真係覺得其實大家都係贏家嘅。可惜呢場波只可以有一隊贏嘅啫。法定90分鐘連埋加時都踢晒，呢場波咧要用12碼嚟分勝負啦。擺低個波嘅時候咧，個氣氛就越嚟越緊張啊！個波擺低咗啦，第一球。中柱彈出啊！射12碼同做人一樣啫，唔好去到咁盡啦。射到咁盡，咪唔入咯。個角度攞得好靚喎，龍門完全冇機會啊！落後一球啦。下 Q 啊！日本有權領先2球啊！擋住咗。呢個波要讚下龍門啦，好集中啊，攞得靚。呢球波入就追平啦。哇！呢個波入，點解啊？夠冷靜啊！到第3個啦噃。入啦！你睇佢好定㗎，射波嘅時候望住個籠先射。呢球波入就追平啦。龍門救唔到呢球啦。哇！射得咁靚嘅，平時練開㗎係嘛？第4球啦。係咪做足功課咧？龍門之前完全知道對手點樣射嘅。
哇，射到第5 round 嘞喎！哇，龍門睇得好清楚啊！嗱，龍門嘅 show time 咪就係呢個時間啦，哇，幾型！而家真係緊張啊！第5 round 啦，得咗，搞掂。咁雙方咧就踢完法定時間，踢埋加時，結果咧就要用12碼嚟定輸贏。即係12碼輸波咧，真係感覺特別唔抵，真係好香。咁啊，輸波呢隊咧，今日已經打得好好噶啦。不過嚟到互射12碼咧，睇嚟佢嘅心理狀態咧，確係比較緊張啲咯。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。喂，今日多謝晒 Keyman 啦今日真係學到好多嘢啊！She got me hooked up. Well, she pulling me in like a black hole, trapped in a grip and I can't break. Out of control and I can't feel my soul and my heart and my damn face. Cause I ain't be nothing without her. A king with no queen and no damn kingdom. Serving up hate with a cold vengeance. Fuck, but I hate her, we can't slay them. Yeah, she's got me hooked, I'm down, I ride. Leaving, she tried to kill me, I can see it in her eyes. Yeah, she's got me shook, this my demise. I'm bleeding, can someone heal me? I can't deal with no more lies. I'll never go on like this, so don't you think you got me up? Yeah, I can't seem to deal with this. You try so hard to pull me on me. I'm bleeding, can someone heal me? I can't deal with no more lies. I'll never go on like this, so don't you think you got me up? Yeah, I can't seem to deal with this. You try so hard to pull me in. I'll never go on like this, so don't you think you got me